Hello， 大家好，我係 Amy， 好耐未同粉絲朋友們見面啦。呢排咧客戶非常之多啦，所以唔得閒同大家更新視頻啦。今日咧我哋嚟到華發自在城啦，即係新豪係我哋一期啦，同埋營銷中心啦。咁我哋一期咧係以水景為主嘅園林建造啦，咁旁邊咧就係屬於第二期啦。第二期咧最大嘅亮點，旁邊有個學校，西區第3實驗學校，從小學到初中咧係屬於公立學校嚟嘅，讀書完全免費。特別我哋大陸呢邊嘅客戶咧係好中意呢種樣學校嘅，雖然係新開嘅學校，但係師資力量係非常之高㗎。從京師啊，同埋西區一小調過嚟嘅優質教師啊喺呢邊，所以話佢嘅師資力量咧完全係值得放心㗎啦。對面咧第3期就係我哋依家賣緊嘅64棟加推出嚟嘅138方嘅5房，可以3對同堂，而且係南北通透嘅，市面上好難揾得到嘅一種稀缺戶型嚟嘅，大正裝修啊！總價先係136萬，可以買個5房，你話抵唔抵啦？講我哋86方嘅3房2廳啦，最低起步價75萬就可以買落嚟啦。細嘅單位啦，首期先係3萬蚊就可以輕鬆上位啦。咁我哋先睇下呢邊樓下嘅鋪位啦。我哋第一期樓下嘅鋪位啦，90%係已經開咗嘅，糖水鋪啦、藥鋪啦，同埋家樂生活超市啦。KFC 啊等等呢啲日常嘅所需啦，呢邊係已經有嘅。第二期開咗有京東啦，同埋文具店啦等等，已經係好旺嗰一片啦。咁我哋第3期當然好多客戶話，我哋第3期以後會唔會有商業咧？肯定係有㗎，仲有大型嘅商超啦，都係有啦。咁 OK 啦，我哋唔再多嘅介紹去營銷中心啦。紅色嘅就係我哋自在城花園。咁從我哋呢邊啦到沙田地鐵站5公里嘅距離啦，門前有 M187嘅公交車，12分鐘時間可以到一個沙田地鐵站。從沙田地鐵站啦，我哋可以坐翻呢條14號線，時速120公里㗎，可以到福田啦，50分鐘嘅時間。福田再轉2個站咧，就可以到羅湖關口，或者轉1個站咧，可以到福田關口過去我哋香港㗎。即係全程咧搭地鐵加埋轉1、2站咧，一共係1個鐘嘅時間就可以到達羅湖福田關口㗎。咁從我哋呢邊想去翻香港啦，到維揚站，從我哋呢邊咧過到呢個維揚站6公里嘅距離啦，公交車15分鐘時間啦。從維揚站我哋有個高鐵咧，直達香港西九龍嘅1個鐘嘅時間啦，票價100蚊。就可以到達啦，同埋啦，從維揚站我哋去深圳北站都係非常方便嘅，25分鐘嘅時間可以到達嘅。以後啦，仲有翻一條核心高鐵，從羅湖啦到呢邊15分鐘嘅時間啦，2027年通車啦，咁樣就會更加縮短深圳到我哋惠州呢邊嘅距離啦。喺我哋自在城花園啦。咁平時有啲頭暈身氣啦，我哋可以去前面嘅三和醫院5分鐘嘅時間可以到達㗎，同埋啦去到中大維亞醫院，呢個係個三甲醫院嚟㗎，從我哋小區啦過去15分鐘嘅時間可以到達㗎。居住喺我哋呢度啦，購買非常方便。我哋自己小區咧有9萬平米嘅大型嘅商業，當然啦，我哋想去行翻唔一樣嘅商業街啦，可以去到萬達廣場啦。從我哋呢邊過去啦3公里，如果自己揸車啦8分鐘嘅時間可以到達嘅。到益田價業廣場咧就係9分鐘嘅時間啦，可以到達嘅。同埋啦，我哋可以去到新天虹啦、大潤發超市啦，揸車啦都係8分鐘嘅時間可以到達嘅。仲有城建一中心天虹商場啦，呢度都有商業街嚟㗎。我哋呢邊過去先係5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到達啦。咁喺我哋呢邊啦，平時去玩啦，可以到大灣兒童公園㗎。到兒童公園咧，完全係免費㗎。我哋大人啦去嗰度散下步啦，睇下景啦，呢個位置都係相當之靚嘅一個兒童公園嚟㗎。同埋啦，附近咧有個板樟嶺森林公園啦，都係一個爬山嘅好地方啦。從我哋呢邊過去啦，都係10分鐘嘅時間可以到達㗎。所以話啦，居住喺我哋呢邊係非常之方便㗎。我哋
過嚟呢度睇下，小區啦，佔地46萬平米啦，建面達到160萬嘅一個大社區嚟㗎。呢度咧就係我哋嘅第一期啦，呢邊第二期，一期、二期啦，完全已經起好晒。舊年4月份已經陸陸續續完全入伙啦，入住率啦都達到40%以上啦。旁邊咧係我哋嘅西區實驗學校嚟㗎，從小學到初中啦。咁呢邊咧就係我哋第3期依家賣緊㗎，下邊咧有我哋嘅商業街啦，呢度 shopping mall 啦等等啦，呢度仲有幼稚園。咁第4期咧就係我哋呢一欄空位嘅位置啦，屬於我哋百花自在城嘅第4期，有農批市場啦，同埋有個幼稚園，依家已經起好啦。等我哋呢度9月份交房之後啦，呢個農批市場啦都可以投入使用。3期嘅54、55、56、57同埋64呢幾棟咧係已經起好啦，全部封頂啦。我哋賣緊嘅54同埋56棟9月份咧就可以入伙㗎，呢個55棟咧12月份可以入伙㗎。我哋第3期嘅園林啦，同樣都係第一期咧以水景為主，第2期咧係中式嘅園林。我哋第3期咧集合係第1期同埋第2期嘅一個升級版，有水景啦，又有中式園林啦，非常之靚㗎。我哋嘅園林係抬高5.3米㗎，即係日日落水啦，呢度都唔會驚住水浸啦，因為佢抬高式㗎。咁樣一嚟大現呢度嘅高檔啦。呢邊咧就係我哋第3期啦，總共係有14棟㗎。咁第3期啦，比第1期、第2期係做咗個升級㗎。我哋第1期以水景為主㗎，第2期係個中式嘅園林啦，包括第2期啦，主打就旁邊有個學校嚟㗎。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呢個第3期。有旱溪啦，同埋有1000平米嘅一個游泳池，而且係仿照景區做出嚟嘅，好有特色嘅游泳池。依家賣緊嘅啦，就係54、55，仲有小部分嘅87同埋105方嘅3房4房啦。咁依家賣緊嘅64棟咧，屬於係樓王單位嚟嘅，距離高鐵有250米嘅距離啦。又係中間嘅位置，一邊睇游泳池，一邊睇園景啦，兩邊雙陽台啦，睇景觀咧都係非常之好㗎。有86方嘅3房2廳2廁，105方嘅4房2廳2廁，138方嘅啦5房舒適型嘅，而且係南北通透啦，兩邊睇景啦，樓王啦居住咧係舒適度非常非常高㗎。明年3月份可以精裝修交付俾你啦。咁我哋直接去到實景，我哋實景咧已經做出嚟啦，上到去實景睇過先啦。我哋依家嚟到3期嘅大門口呢度啦，身後咧就係我哋華發自在城首府啦，叫首府啦，咁證明佢做嘅質地啦同埋顏值啦非常之好㗎。好多小區唔注重小區嘅園大門口啦，咁我哋呢個華發嘅發展商咧就非常注重呢個園林嘅大門口啦，有水景啦，中間仲有啲綠化啦。咁我哋睇到嘅呢個係抬高式5.3米嘅小區大門啦，有隻天鵝，即係代表緊係好高檔嘅呢個小區天鵝嘛，即係天鵝王呢個寓意㗎。夜晚啦，有個燈光嘅襯托啦，係更加之靚㗎，以水景為系列啦。咁我哋後面見到嘅呢幾棟咧，呢幾棟完全已經起好晒啦。9月份最早嘅一批已經可以交樓啦。我哋先睇下交通路線啊。門口呢條咧係我哋嘅龍山5路啦，依家行過去嘅128B 公交車啦，到我哋嘅高鐵站啦，喺呢站台啦，喺呢個位置啦，從我哋旁邊啦。我哋自在城嘅公交站台啦，呢邊係有公交站台嘅，龍山5路同埋龍海1路兩條交界處㗎啦。往呢條龍山5路咧直行就到咗我哋嘅淡水盛傑1中心啦，5分鐘嘅時間係可以過到去㗎。嗰邊咧有天虹超市、山和醫院啦，平時有啲頭暈身慶啦，咁從呢條路直接過去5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到達㗎。淡水最旺嘅一個中心啦，半島公園啦。咁我哋前面交界嘅呢條龍海1路啦，往前面往左手邊啦，3公里可以到屏山㗎。
5公里啦，到我哋嘅沙田地鐵站門口仲有公交車站咧。M187 1蚊6嘅公交車費咧，就可以去到我哋沙田地鐵站嘅12分鐘嘅公交車時間就可以到達㗎。我哋揸車個時間會更加之短㗎。往右手邊咧，就係到咗我哋嘅高鐵站啦、萬達廣場啦，即係從呢邊轉個彎啦，揸車過去啦，8分鐘嘅時間可以到達啦。到益田廣場咧，亦都係9分鐘嘅時間可以到達㗎。同埋咧，從呢條龍海一路咧去到西區市場啦，去到大潤發超市、天虹超市啦，咁呢度過去啦，8分鐘嘅揸車時間可以到達㗎。我哋呢個大嘅屏風啦，即係如果喺古代啦，只有錢㗎或者係大戶人家啦，先會做到咁大個屏風啦。自在成首府呢幾個字啦，咁我哋兩邊咧都係水景嚟㗎，高度嘅小區先會做到呢個水景。園林咧係抬高咗5.3米嘅園林嚟㗎，你睇呢個係我哋個天鵝形狀嘅，兩邊有個水景啦，夜晚仲有燈啦，形成一個星光嘅入戶大門嚟㗎。咁即係我哋唔想爬樓梯啦，平時翻嚟啦，我哋都可以通過呢個露天嘅電梯過嚟啦，旁邊仲有一個無障礙嘅電梯嚟㗎。我哋攞住啲大嘅貨物啦，從嗰邊或者推住 BB 車從嗰度入嚟啦，都係好舒暢㗎。咁我哋業主自己翻屋企啦，通過人面識別撈翻個人面識別，從呢度就可以直接入到我哋小區啦。一入到嚟啦，兩邊係水景，仲有2棵高檔嘅羅漢松嚟㗎，即係家有羅漢松一世唔憂窮啦。咁只有呢種高門大戶先做到呢啲名貴嘅樹啦。你睇下呢啲樹啦，防蚊樹啦，同埋呢個啦，大大細細有100幾種嘅名貴樹木做成㗎啦。咁呢條道咧，我哋做嘅花崗岩石做好㗎，呢個通道，仲有兩邊有個燈景啦。咁呢個位咧就係到咗我哋嘅游泳池啦，有水景嚟㗎，即係平時日日啦有個水景。咁呢度仲有一棵檐下嘅呢棵樹啦，90度嘅高弓咧，即係歡迎我哋所有嘅業主入嚟啦。上邊咧係我哋嘅游泳池，我哋睇到啲凳咧同景區係一樣㗎。咁平時咧我哋都係從呢個角度同我哋嘅粉絲朋友影呢個視頻啦。我哋跟住尾咧去到反方向嘅位置，全部展示一下我哋嘅游泳池先。睇下呢個游泳池咧，同我哋1期同埋2期嘅游泳池係唔一樣嘅。1期、2期嘅咧係屬於一個中規中矩嘅游泳池，但係呢度咧係做咗個造型嚟㗎。我哋睇下呢邊啦，做到個瀑布式㗎。呢啲咧只有景區先會做到呢種瀑布式㗎。咁我哋呢度咧小區入邊就擁有景區嘅特色嚟㗎。呢度係屬於我哋一個成人區嚟㗎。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嘅兒童區啦。好大，兩邊加起嚟有1000幾個方㗎，屬於係一個大嘅標準嘅游泳池啦。即係唔論係從景觀、從其他位置嚟睇啦，呢個游泳池都係非常之有造型㗎。呢度咧係64棟，我哋依家加推嘅大單位嘅64棟啦。咁呢個我哋游泳池正對住嗰個就係55棟嘅2單元，105方嘅咧就係睇緊我哋游泳池㗎。旁邊咧54棟嘅單位啦，54棟、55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56棟。不過56棟啦，依家完全已經賣晒啦，係我哋3期第一批推出嚟嘅就56棟。呢邊咧拆咗，啱啱拆咗外牆嘅，有吊機喺度喐緊嘅。呢一棟咧就我哋57棟，依家已經全部封頂啦。我哋見到嘅呢啲植物啦，都係一種名貴嘅植物嚟㗎，好似呢種碌柚樹啦，同埋棕櫚樹啦，下邊啦仲有啲防蚊草啊，等等呢啲都係名貴嘅，而且係有造型㗎。我哋之前睇1期嘅啦，就係做嘅水景為主嘅；2期咧係做嘅一個中西園林，啱好我哋3期咧結合第1期同埋第2期，又做到中西園林啦，咁又做翻有景觀又有水景㗎。即係升級就完完全全嘅係做咗一個升級啦。個小區咧係有2.5米嘅環圓嘅跑道，中意運動跑步嘅朋友啦，沿住我哋呢個跑道跑翻一圈啦，都係非常之舒暢㗎。咁我哋依家見到嘅呢幾種咧，都係屬於防蚊㗎。我哋小區咁靚嘅綠化啦，
住喺度驚住有翻蚊啦。咁呢度攬得好周到嘅，將防蚊草幫你種植咗20幾種嘅防蚊草嚟㗎。咁我哋見到嘅呢啲公共位置咧，都做好有垃圾桶啦等等。我哋又大堂啦，就係呢個比第2期係做咗個升級嘅，高度啦係達到6米嘅呢個高度啦。咁呢個上邊咧就係用嘅呢個磨砂高壓旋噴噴上去嘅，唔係瓷磚嚟㗎。呢做翻呢種咧軟態瓷磚咧，近態啦，佢就係有另外一種風格嚟㗎。兩邊咧係做翻我哋嘅業主嘅會客廳啦，有啲棟數咧係做嘅3類嘅兒童遊樂場啦，或者棋牌室啦。每一棟嘅遊大堂啦都做好有其他嘅各種各樣嘅娛樂措施俾我哋所有嘅業主㗎。我哋到咗呢個呢間啦，呢間呢邊啦6米嘅挑高，上面已經做好吊頂㗎，全部非式氣嘅瓷磚上牆咗到頂啦。咁我哋嘅呢個電梯啦係一線品牌嘅奧地斯，奧地斯就係好多大型嘅超市啦、辦公樓啦，都係用翻呢個奧地斯一線品牌啦，非常平穩高粗啦，而且顏值係好高嘅，入邊仲帶埋冷氣添。夏天啦，我哋入到個電梯啦，咁你會舒服好多啦。我哋展示一下我哋呢個電梯嘅空間啦，長寬啦都係好舒暢嘅。仲有啦，呢種係做翻個磨砂嘅裝修嘅，仲有個背景嚟㗎。咁 OK 啦，我哋上去上邊睇下我哋嘅示範單位。依家咧，我哋從呢間出嚟啦，咁呢個空間咧都係好寬敞㗎，我哋好大嘅傢俬搬入嚟都冇問題㗎。牆上邊咧做翻呢種瓷磚上牆嘅，仲做好個吊頂啦。咁我哋呢個走廊嘅空間位置咧，已經做好隔音玻璃、落葉玻璃嚟㗎，同埋防盜網都係做好㗎，有個飄窗嘅位置啦。呢棟咧係2厘5火㗎，我哋睇下。呢個105方嘅呢個單位啦，我哋105方啦，門口兩邊嘅門口咧都係屬於私家用嘅，門口可以擺多隻鞋櫃啦。我哋睇睇呢個105方嘅，呢啲係交付門嚟㗎啦。咁呢個係一個廚廳嘅設計啦，呢個餐廳嘅位啦。咁呢邊客廳咧係達到3.9米嘅呢個開間嚟㗎。呢個廚房啦。廚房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㗎，雖然係105方㗎，但係咧佢同138嘅都係有翻咁大個廚房㗎。呢啲所見到嘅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㗎。門啦係個上軌式嘅門嚟㗎。我哋見到嘅呢個吊頂啦，同埋呢啲造型啦，牆上邊係有做翻油漆㗎，呢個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所有嘅我哋地板磚咧都係用翻呢種灰色系列嘅輕色風格，依家流行嘅呢種款式嚟㗎。我哋嘅門咧就係2扇門㗎，好厚實，非常厚實㗎。如果我哋將個門關翻咧，就非常之隔音啦，係個4層嘅隔音玻璃嚟㗎，好重手啊！我哋從呢個我哋依家喺56棟嘅示範單交付標準呢度啦，從呢邊咧可以睇到我哋下邊嘅遠景啦。我哋依家賣嘅55棟啦，又可以睇到呢個游泳池，可以睇到依家所見到嘅景觀啦。我哋睇過去嗰邊咧，54同埋55棟之間嘅園林綠化依家度做緊㗎。54棟同埋我哋依家56棟啦，9月尾就可以交付俾業主啦。呢個55棟咧12月份可以交付使用㗎啦。咁下邊嘅景觀啦都係非常之好㗎，即係呢邊離高鐵啦會遠翻好多啦。達到300米㗎，我哋呢邊唯一比較嘈啲嘅啦係54同埋53棟就離高鐵近少少，不過所有嘅我哋嘅玻璃都係用翻隔音玻璃嚟㗎，可以降低個噪音啦。我哋再嚟睇翻呢度嘅房間啦，呢度嘅房間咧，即係呢個飄窗係唔可以打嘅，呢個係我哋嘅第2個房間啦。交房啦，地下係呢個木質嘅地板磚，門咧就係呢個實木門嚟㗎。我哋105方嘅啦，可以做到觀測分區㗎。咁我哋見到嘅呢啲咧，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㗎，9毛嘅
廁所同埋9號嘅洗手盆同埋鏡櫃嚟㗎。呢個房咧亦係送一本積嘅呢個房間，達到有10個方嘅呢個房間嚟㗎。封埋窗咧就係一個10個方嘅一個房間，可以擺落我哋1米半嘅床加埋衣櫃嘅位置都係足夠㗎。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但係有個套間㗎。不過主人房嘅位置咧，呢度就係可以做個轉射型嘅，因為呢邊係屬於一個正方形嚟㗎。不過咧，正方形有好多小區嘅正方形啦，佢係好細㗎。我哋呢邊嘅正方形啦，呢度中間仲有好寬落嘅位置，我哋喺呢邊上廁所呢度關門咧，完全係唔受影響㗎。咁我哋嘅呢個洗手盆啦，都係好長好寬嘅，帶埋呢個大燈㗎。即係比較高配嘅呢個交付標準嚟㗎啦，上面壘球板咧都係幫你已經做好埋㗎啦。咁地板磚啦，一個主人房，我哋呢個主人房係有13.5個方㗎，可以擺落大床，兩邊仲有床頭櫃都係可以放落，仲可以做多隻衣櫃啦。交付啦，我哋呢個飄窗係會幫你已經煲好打好晒啦。呢度咧就擺咗鋪床之後咧，仲有1米幾嘅1米3嘅呢個空間啦，我哋做翻書台啦，或者做翻我哋嘅梳妝台啦，都係好靚㗎啦。仲有全屋嘅新風系統幫你配備好㗎。我哋唔中意開冷氣嘅朋友啦，咁又中意閂翻道門啦，其他小區啦閂翻道門啦，佢就會室內好焗㗎。咁我哋呢度咧就完完全全係可以享受到新鮮嘅空氣啦。頭先咧行咗一圈，忘記同大家講翻一下，呢度仲有一個房㗎，即係依家我哋見到一副牆咧，實際上呢度係有個房間嘅，完全中性比例，而且係有13個方，同個主人房咁大嘅呢個空間啦。後期我哋交付啦，會幫你已經做好㗎。咁既然大家睇得唔係幾明白，我哋過去一下我哋示範單位睇一下已經改造出嚟嘅呢個房間係點樣嘅先。依家咧嚟到我哋105方嘅呢套示範單位啦，呢套咧比我哋86方嘅客廳咧係大翻20公分㗎。咁呢度咧就達到4米嘅呢個開間啦，同樣係一個廚廳嘅設計，朝南向嘅露台啦，寬度都係1.9米嘅，長度咧同我哋86一樣㗎。即係同客廳一樣嘅長度啦，咁咧我哋示範單位都係做咗呢種倒台嘅空間啦，相比我哋86呢度寬咗好多，咁我哋擺翻張大啲嘅台都唔會覺得擁擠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廚房嘅位置啦。廚房咧我哋比其他地方要大㗎，因為我哋長嘅，旁邊咧仲有個雪櫃嘅位置啦，呢邊係做咗將佢整起嚟啦。如果唔整起嚟啦，咁呢個寬度咧，3、4個人入嚟幫手都唔係問題㗎。煮飯嘅人先明白呢種啦。咁咧，我哋交付咧呢邊係有一個轉角嘅呢個位置啦，使用嘅空間係非常之大㗎。我哋再嚟睇翻我哋第一個贈送嘅房間啦。我哋交付啦，本身我哋1、2期嘅咧，呢個位置需要加個4萬蚊幫你封窗同埋做地下嘅鋪磚㗎。依家咧，我哋贈送俾你，可以完全同呢度咁樣做好地板磚啦，封好窗啦。呢個房間達到13個方㗎，可以擺落1.8米嘅大床，加埋2隻床頭櫃以及我哋嘅衣櫃㗎。呢邊咧仲有我哋3個房間啦。我哋睇翻呢度屬於我哋第2個房間啦，擺1.5米嘅床或者擺1.8米嘅床咧，少咗個床頭櫃。呢個位置咧係唔可以 book 㗎。我哋成個4個房間咧，就係呢個唔可以打呢個飄窗，其他3個房間飄窗都係將佢打咗區㗎。呢度仲可以擺到個衣櫃嘅位置。呢個房間係有12個方㗎。我哋睇下呢個客房嘅呢個客廁啦，都係做到乾濕分區嘅長條形嘅，比較鬆啲啦，好舒服嘅成個空間走過嚟啦。咁呢度咧，我哋第3個房間又係改造嘅一半贈送嘅呢個房間啦。咁咧做翻1.5米嘅床，仲做多隻衣櫃，包埋梳妝台嘅空間都係足夠嘅，11個方㗎。呢度咧就係主人房，係一個套廁嚟㗎。呢個就冇做到長條形嘅廁所，係個鑽石型㗎。
不過中間嘅空間咧係非常之大咯。呢個主人房啦，我哋1米8嘅大床，加埋兩邊嘅床頭櫃，依家嗰啲衣櫃啦，呢邊嘅梳妝台啦，都可以擺落㗎，空間係好寬敞㗎。咁呢度個主人房咧16個方，真係好舒服啦。我哋全屋全部係增送新風系統㗎。咁呢度嘅樓高咧，又係比其他地方高，直高度達到3米㗎。呢套咧就係我哋105方嘅4房啦。咁大家話點解我哋呢度實用率咁高咧？因為1個半㗎，即係入門口嗰個房間係贈送㗎，同埋我哋第3個房間係贈送1半㗎。所以呢套房嘅贈送率達到25個方，就係高就高喺呢度，呢度送啲，嗰度送啲，飄窗又送，所以就係非常實用啦。其他樓盤嘅120方都冇我哋呢度105方嘅咁大啦。咁我哋跟住咪去睇翻我哋嘅交付單位。我哋到咗138方嘅呢個交付標準呢度啦。我哋門口呢個位咧係屬於我哋道門道戶嘅，全部瓷磚上牆㗎啦。咁我哋依家喺2樓呢個位啦，完全未開燈嘅狀態之下，可以感受得到真真切切㗎。呢個採光係非常之好㗎。呢個門啦係我哋嘅交付門嚟嘅，加好嘅一個門啦，有貓眼同埋密碼指紋智能鎖嚟㗎。我哋左手邊啦所見到嘅呢個房間啦係贈送1半面積㗎。後期啦你唔使擔心，地下啦係鋪翻個木質嘅地板磚，玻璃係幫你做好交付俾你㗎。咁我哋右手邊嘅呢個位啦，呢度所見到嘅係一幅牆嚟㗎。呢度有一個全贈送嘅一個房間啦。後期我哋交付咧，會將門開好同埋做成一個房間嘅真正嘅標準嚟嘅，完全做好晒俾你啦。咁我哋再過嚟，哇！睇到呢個廳啦，非常非常寬敞，而且咧係南北通透雙陽台嘅，市面上非常少見到咁大嘅個單位啦。呢個客廳嘅開間咧好長，好又長又寬啦，寬度達到4米半嘅呢個寬度啦。咁我哋見到嘅呢啲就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啦。呢個吊頂咧係已經做好嘅，雙眼皮啦，同埋嗰啲射燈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㗎。插排啦，有線啦，地板磚啦用嘅係現代版嘅呢個灰色系列嘅80×80嘅呢個大磚嚟㗎。咁我哋依家見到嘅呢個印加掣啦，連接物業管理處嘅印加掣係幫你做好嘅，同埋呢個 SUB 嘅線啦，同埋網線啦，完全都已經幫你預留好啦。咁呢度咧，我哋先睇下我哋南向嘅呢個露台啦，達到7.7米嘅呢個長度啦，好長啦。即係喺我哋嗰一端咧，可以做翻我哋擺張台啦、飲茶啦或者飲咖啡啦。呢度就作為我哋晾衣區啦。咁呢個空間都係非常之 OK 㗎。或者咧後期你嗰邊落山，呢邊用嚟睇景都係 OK 㗎。你睇下我哋呢個睇過去嘅位咧，就喺呢邊係起緊㗎。我哋55度打緊地基啦。咁我哋呢度睇過去咧，就係我哋時在城大家所講嘅呢條高鐵線路啦。即係每日有啲班次從呢度經過啦，大家擔心嘈，呢啲係無可避免㗎。不過咧，我哋呢一棟64棟距離高鐵啦有250米，係有少少噪音。總體嚟講啦，我哋呢邊嘅牆啦係一個加厚嘅牆啦，同埋啦睇下我哋嘅玻璃係3層加厚嘅呢個玻璃嚟㗎，可以作為隔音。有啲客咧佢話：我成日閂埋道門係好唔現實㗎。咁發展商咧都幫你已經攬好晒啦。我哋全屋係送咗個新風系統俾你啊！即使我哋閂門嘅情況之下啦，開翻個新風系統，入邊都係空氣非常之清新㗎啦。咁呢度咧就到咗我哋餐廳嘅位置啦。呢個餐廳嘅呢個寬度咧都已經係有3.6米嘅呢個寬度啦。我哋大圓台擺喺呢度啦，旁邊做翻一個餐邊櫃啦，都係非常之 OK 㗎。再嚟睇翻下我哋嘅廚房啦，一個 L 型嘅廚房啦。我哋依家所見到嘅上邊嘅吊櫃同埋下邊嘅收納櫃啦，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㗎。仲有呢個抽煙機啦，同埋呢個煮食爐啦，即係方太嘅呢個方太嘅品牌，都係一線品牌嚟㗎。
台面啦，用翻係現代版嘅呢個攝影石啦。咁我哋仲有個抽拉式嘅水龍頭，都係個大盤嚟嘅，洗菜洗碗啦會更加方便。仲有咧呢度有個窗啦，我哋連呢個廚房嘅窗都係做翻個隔音玻璃、螺衣玻璃嚟㗎。從呢邊洗菜，我哋仲可以睇翻出邊嘅遠景咧，洗菜都會更加之乾淨啦。咁呢個空間咧係好大㗎。我哋3-4個人入嚟幫手完全唔係問題。好多人話我哋屋企啦，即係煮飯啊，多一個人幫手驚住企唔落，咁呢度就唔會啦。呢邊仲有一個書櫃嘅位置啦，非常之闊落，我哋嘅大個書櫃都可以擺落㗎。我哋交付啦，仲有呢個上軌式嘅呢個門啦，即係好絲滑。仲有咧，佢係屬於一個緩衝式嘅。即係慢慢合翻上去啦。我哋再嚟睇翻北向嘅呢個陽台啦。呢個我哋依家喺腰線層，因為我哋喺2樓啊，其他樓層冇呢個腰線層嘅情況之下咧，佢係寬落啲㗎，達到1.2米嘅寬度啦。長度咧就係同我哋餐廳一樣嘅長度啦。從呢邊咧係睇到我哋嘅景觀啦。即係游泳池啦，我哋高啲嘅樓層會睇得更加高啦。從我哋呢邊到對面嘅樓間距啦，達到有65米嘅樓間距啦。從呢度到我哋呢個57度56棟啦，離我哋呢度嘅樓間距啦，有70米嘅呢個樓間距㗎啦。呢棟咧左手邊嘅呢個就係我哋55棟㗎。依家剩翻有高啲嘅樓層嘅87方㗎啦。呢個105方嘅都係24到32層，剩翻有幾套嘅小部分嘅單位啦。依家如果要買翻細啲嘅單位，就要揸緊時間先可以買到呢啲現樓結構嚟㗎。咁我哋再嚟睇翻呢邊啦，仲有3個房間㗎。我哋嘅第3個房間咧，我哋可以睇翻啦，佢係連接到我哋嘅露台㗎，呢度係有個全景嘅落地窗嚟㗎。咁呢個房間咧就有13.5個方啦，仲有新風系統，上面可以睇見㗎。我哋交付咧地下係呢個木質嘅地板磚嚟㗎，插座咧完全係已經幫你做好晒啦。呢啲大床人理擺咁大個空間啦，我哋交付門咧就係呢種實木嘅門嚟㗎。連呢個把手咧都係依家流行嘅呢種黑色風格啦。我哋再過嚟睇下呢個公共嘅洗手間嚟㗎。我哋未開燈啊，所以呢啲又係低樓層啦，洗手間嘅空間啦，我哋可以睇到啦。有個飄窗呢度係贈送俾你㗎。咁呢度咧都係做嘅隔音嘅玻璃嚟㗎。如果我哋平時驚嘈嘅話，閂翻佢啦，就會靜好多啦。呢個淋浴區啦，同埋馬桶嘅位置啦，兩邊個空間係好大㗎。呢個我哋嘅都係九毛嘅品牌嚟嘅，九毛係呢度1線品牌嘛。咁鏡櫃啦，呢度仲有個桑拿空間啊，成個睇落就好舒服，用翻新顏色㗎。我哋再嚟睇翻呢個過道啦，佢即係比我哋嘅細單位確實係大咗20公分啦，會更加舒服啦。我哋睇翻呢個房間啦。呢個咧就係我哋第4個房間，又係贈送一半嘅積㗎。咁我哋依家所見到嘅，因為咧佢係第一批交付嘅，即係應付房管局嗰邊嘅啦。後期咧我哋都會幫你鋪好呢個木質嘅地板磚，同埋呢度嘅門啦，嗰邊嘅窗咧都會封好晒俾你啦。咁到咗我哋主人房啦喎，主人房係第2個套間㗎。咁呢個主人房就有個飄窗，我哋交房啦，呢個飄窗都係會打咗俾你，因為佢係一個1字形嘅。打咗之後啦，我哋成個主人房有17個方啦，非常非常大㗎。仲有咧，我哋主人房又係帶有個人家仔啦，咁我哋嘅床擺喺呢度。有陣時我哋有啲頭暈身㷫啦，咁譬如話係老人家啦，或者自己一個人喺屋企啦，間一下呢個管理處啦。人哋即刻就會過嚟啦，即係安全係數會更加高一個檔次㗎。我哋再嚟睇翻呢個主人房嘅廁所啦。主人房嘅廁所咧都係非常大嘅，呢度有贈送大約係2個方嘅呢個飄台嘅位置啦。後期其實我哋可以唔使 book 佢㗎，
因為呢度嘅空間咧係有1米，咁呢個寬度咧已經達到1.2米嘅，可以坐住嚟沖涼。我哋之前有啲粉絲朋友話：哇，我好中意坐住沖涼啊！咁呢個就啱啱好啦。或者屋企有 BB 嘅，話晒呢度係3對同堂啊，咁我哋 BB 嘅盆都可以擺喺呢個空間，都係好鬆動㗎。呢個馬桶嘅位置啦，馬桶又係9毛嘅品牌啦，馬桶同埋呢啲洗手台啦，都係屬於係9毛嘅一線品牌啦。地下同埋呢個牆上面啦，全部都係做嘅新色系列嘅，依家流行嘅顏色啦。個主人房嘅呢個洗手台啦，就係加長加寬嘅呢個標準做出嚟嘅鏡櫃啦，同埋呢啲我哋所見到嘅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㗎。咁呢套咧138方，竟然可以做到5個房間，而且每一個房間都係非常之大嘅，夏天大啦，同埋我哋嘅2個廁所啦又非常之大啦，而且咧佢係屬於一個南北通透雙陽台嘅呢種大單位啦。市面上係非常之少嘅，好似我哋之前嘅有影過毛馬湖啊，毛馬湖嘅大單位啦，好快就俾搶晒，因為大單位做嘅戶數係非常之少㗎。我哋依家做出嘅54、55、56棟啦，呢幾棟都冇呢種大單位㗎，屬於係一個稀缺型嘅呢種單位咧，就相當於一個大平層啊，舒適度好高。我哋3對同堂或者屋企多幾個人住啦，都會好舒服啦。整體嚟講，個價位最緊要係好親民，136萬就可以買到套5房喎，而且係精裝修嘅，又係南北通透嘅，首期先係21萬，一個月月供4900蚊，就可以輕輕鬆鬆攞翻套大單位啊！可以話係樓王之霸啊！大家嘅夢中情樓嚟嘅。咁咧，我哋呢套大單位就太細啦。我哋好多粉絲朋友話：哇，呢套單位太大啦，我唔需要咁大嘅。跟住俾我哋去睇翻我哋細啲嘅單位先。依家咧，我哋來到86方嘅呢個示範單位。咁我哋係一個廚廳嘅設計，寬度咧達到3.8米㗎。一般咧100平方以上嘅咧先係達到3.8，而我哋呢個86方嘅3房咧就有3.8米嘅呢個開間啦。咁咧我哋依家所見到嘅好闊落嘅呢邊陽台咧係朝南向嘅，向度咧係同客廳一樣嘅，睇園林景觀嘅。咁我哋依家呢邊廚房咧係做咗個開放式㗎，我哋交付咧係有個門做好嘅，呢邊先係餐廳嘅位置啦。咁呢個位咧就係我哋贈送嘅一個房間啦。呢個房間達到10個方嘅呢個房間，其實係可以做翻我哋1.5米嘅床，甚至係1.8米嘅床，再整多隻大衣櫃，都係足夠嘅空間㗎。咁另外2個房間咧就喺嗰邊啦。我哋先睇右手邊嘅呢個房間啦。呢個房間一半嘅。呢邊房間一半嘅即咧係送俾你㗎，咁呢個位係屬於我哋封窗嘅位置，不過咧唔使你操心，我哋交付啦，呢個窗係幫你已經做好晒㗎。呢個地板磚咧原先交付咧唔係呢個磨地板磚㗎，不過咧我哋交付俾你係將佢做成咁樣嘅磨質地板磚嚟㗎。呢個房間都有10個方喎。咁我哋再睇翻呢個廁所。我哋嘅客廁嚟㗎，做到個3段式嘅，入邊個空間啦都係 OK 㗎。咁呢個馬桶嘅位置咧就窄翻少少啦，因為呢個未做門，我哋開咗個門之後啦，嗰度就啱啱好啦，就有啲緊湊啦。呢個位咧就係我哋洗手嘅位置，我哋喺呢度洗手啦、刷牙啦，咁入邊有人上廁所就唔會咁尷尬啦。再過嚟咧，呢個係我哋嘅主人房，第一個套間啦。套間咧都係長條形㗎，咁咧再嚟睇翻我哋主人房啦，朝南向㗎，呢個寬度達到3.7米㗎。我哋擺翻鋪床啦，呢度仲有1.幾米嘅呢個寬度啦。我哋好多客戶就可以參照呢個示範單位，再一排嘅衣櫃可以做到呢個位啦。咁我哋仲剩翻有個梳妝台嘅位置啦。成個舒適度係好大㗎，雖然我哋86方，不過主人房嘅位置咧係做到15個方，
實用量非常之高啦。最低嘅價位啦係75萬就可以買到啦，首期3萬蚊，預供3000幾蚊就可以搞掂啦。示範單位啦同埋交付標準我哋都已經睇晒啦。咁我哋54棟同埋55棟做緊清盤活動咧，你低首期3萬蚊就可以上會啦，而且咧仲送全屋嘅家私俾你啦，仲有咧，如果你正常首期咧，送多你1年嘅物業管理費，你話抵唔抵咧？9月份就可以交樓，整完樓嚟。如果玩翻 Amy 嘅話，我哋送全屋嘅家電俾你啦，仲有咧，我哋唔收任何嘅團購費啦，仲可以幫你賺多啲價錢啊！就憑我哋零壓利錢幫你還翻個價啦。咁我哋日日有團車喺羅福田關口啦，我哋可以免費派專車過去接送你啦。如果中意睇翻其他嘅樓盤啦，都可以約翻 Amy 發翻啲詳細嘅資料俾你啦。咁呢期先到呢度啦，下期見，拜拜。